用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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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用力。你得㗎，用力，努力啊，用力，愛啊！用力。喂，唔好啊，唔好爆火。嗱，你玩嘅經驗唔夠㗎啦，後生仔用力都冇用，有技巧㗎。大力啊！用力。係啊，冇咁温柔啦，做基佬係咁樣㗎啦。呢張唔好亂啊！幾多啫？ 128我得128擺下邊。Linux 嚟㗎。有人錄影緊㗎，快啲手啊！對唔住啊。10分鐘。係啊。我頭先問阿 Sir 都唔肯答我，想知下邊嗰張咩嚟？交俾你。你係乜水啊？我嚟嘅。因為你係主角啊嘛，我係配角先。助手。2秒啫。助手。大力。大力啊！1號助手2號。哦，熄機。喂，未刪過呀，未刪過。唔使刪啊！有頭有尾喎，我哋啲。可以唔使刪啊！我依家連揾個鞋盒我唔想啊嘛，問題係。你要買對鞋先有個鞋盒喎。點解要鞋盒嘅？我有。想 Kia 㗎，Kia 咗。Kia 嚟啊，OK 啦。搞掂。哦，熄機。不過其實我定係 Kia 個 RAM 裏邊啊。係啦，Memory RAM。係咯。有咩唔一樣咧？開翻嚟，我冇問咗。買樓市啊，500齊啊。你話做 handle 嘛？係咪啦？你係咪做 handle 啊？做 handle 掂曬啦。撳咩掣啊？呢個白色，呢個白色掣啊。set up，跟住。係咪全部都係 set up 度 set 㗎？係99%。ESC。冇咁大啦，10蚊好啦。咪咯。等於1蚊或者10蚊好啦，冇辦法。有排入啊，打到時入啲。L 呢邊。是但呢個多啲唔緊要啊，呢個。2000啦。唔得啊，唔夠啊。唔緊要，你一間唔好 set 啲1號2號，1 set 10。好啊，2萬啦，2萬啦，冇2000啊，加多個0啊。你 set 嗰啲唔好 set 1號嗰啲咯。係咯，唔 set 1號冇事咯。由1蚊 set 起咯。一個100咪大得計啊！1萬就夠未啊？冇所謂啊，而家呢幾個 limit 都。只可以大件好話俾你聽下邊。 2000嘅都係嘛？1萬。係咯。你唔好 set 1號冇事㗎啦。你唔得。得唔得？誒你要 credit mini 有咁大 set 到咁9000啊佢啲味再大啲啊！佢啲味再大喎。你要 credit mini 再加多個0啦。呢啲面再加多個0。係啊。你而家識嘅即係分邊佢啲 limit 係咩？ enter 先啦。佢啲 limit 即係話你最多嘢去到嗰個 credit 就會停機唔俾我，最多留幾個銀仔咯。最多受幾多？9啦。哦。廿萬啦。隻泡呢名咪1萬咯。即係最多賠1萬。啊，呢個要大過呢個。係啊，咗呢個先。pay disable 得唔得啊？大家唔加咁多嘢。睇咩 disable 嚟咩？呢 OK 㗎啦，呢個。係啊，就得㗎啦，冇所謂㗎。下邊嗰啲都 set 埋啦，唔知咩意思嘅。啲 disable 啊，玩曬佢啦，下邊。呢個未 set 啊。set 撳咗 set。啱咗 set，咪得咯。呢個未 set。用唔到啊？未得啊！誒得咯喎，出嘢咯，出嘢咯，出嘢咯。唔好用1號啦，1萬啦，就1蚊5號啦。2號啦。得啦，夠啦，玩一種啦。得冇俾人咁多選擇啊。哦，搞掂。淨係揀個機會率幾多嘅啫喎，係啊。set 啦。料啊，但係仲未得喎呢度。得㗎啦。先入翻嚟再睇㗎。入翻去再睇啊。Ready set up。撳咗，係。啊，set 啦。set 啦。set。誒，仲有得改㗎。未得喎。你試咗先啦，唔好理佢住啊。出嚟㗎，你先啦。當得先啦，係啊。Device not set。50啊。第一行啊。搞掂啦，機鋪啊！ Device not set come set up 啊。Device set up。方車邊下 disable。冇啊，唔使啦。嗰邊下，幫你 set 下。你揀翻 MC40。下，下年，下個。
JCM ，JCM 黑春聽到16個，即係個16個有嘛？有呢度真係呢度即係將全部咩喎？反而咩啲 sell 唔會喎，有事啦，我爆到出晒啲 ，set 都未得喎， set 啦 set 未得啊！ 9千都唔夠食。Parliament 你睇下玩到先啦。呢個唔得㗎，唔得都㗎。 Parliament 應該要大過個 Build Limit 㗎。都排應該要大過個 Build Limit 㗎嘛，冇理由你一入去就你入爆開跑嗰個大啲啊！你開跑嗰個大啲，唔好 set 晒呢個啊！唔好 set 晒呢個。開佢大啲，你開跑大啲。好大喎已經。你冇理由一張紙掟落去。 10萬啊！唔關我拍事嘅其實，唔關我拍事，而家唔關我拍事，關呢度事啫嘛。點解啊？雞啲 limit 我哋幾多啊？啲 limit set 1000咯。你4號啫嘛，200萬。呢度應該係細過呢度嘅。 200萬咯。雞啲 limit 應該細過呢個。唔應該，佢哋面細個你係咪你教咗全部 pay 喎，所以應該係要拖牌要大過20萬啊？係咪咁計啊？你俾錢嗰度你教咗淨係 pay 啊嘛？又唔得喎，如果有教得細嘅話。紅色啦已經嗰啲面。叮夠鐘。你全部 set 晒一樣都得㗎，你全部 set 晒一樣都得㗎。已經 sell 咗啦。算啦，我想試。得唔得？睇俾埋啲信譽派嗰個 set 錯咗。都係呢度，呢度6分幾鐘啦已經 set 咗。點 set 應該點計啊？你教咗 pay 啊嘛？唔關事啊個客會唔會唔夠錢俾啊？而家 disable 我哋 P 係要繼續玩。 pay 嘅。呢紮數字未得啊！你諗翻掂呢紮數字先啦。我哋嗰陣時睇預設值都係全部一樣㗎佢。你 set 大啲啊！佢100萬啦，都未得。唔係㗎，之前頭先阿 Sir 得嗰下呢度都冇都可以改㗎。你要出去玩嗰陣時，玩咗一次佢先至改其翻。他嘢都未 set，你哋咪其他嘢都未 set。 set 咗㗎啦，set 晒㗎啦。 set 晒。你咁即係都可以取消。唔得，玩咗之後唔得。我即係玩嘅就唔得啦。嗱，嗰啲啦。